弟兄姊妹，心灵珍宝今日的主题是传道书的结论第三部分。使徒行传第十三章讲到神拣选大卫，他是合神心意的人，因为他凡事要遵行神的旨意。主自己都是最听神的话，他是乐意照父的旨意行，甚至走上十架都愿意。传道书的总意即是结论，就是我们要敬畏神，不是因为怕，而是因为认识神的伟大、公义和爱等等，所以敬畏祂。另外，我们要谨守祂的诫命，神的话是我们的确据，是我们的立脚点，亦都是我们的引导和亮光。听神的话，敬畏祂，我们一定得福。扫罗咧唔听神嘅话咧，佢被废。咁啊，撒母耳先至帮佢讲咩啊？听命胜于献祭，顺从胜于羔羊嘅自由。呢个扫罗咧唔听神嘅话，神帮佢拣佢啊作王，但系佢又唔听神嘅话咧就被废。咁就神就立咗呢个大卫啦。咁我睇啲使徒行传第十三章啊，第二十二节。既废了扫罗，就选立大卫作他们的王，又为他作见证说咩啊？我寻得耶西的儿子大卫，神寻找到佢，他是合我身边的人，凡事要遵行我旨意。对照翻《创世十二章》啊，谨守神嘅诫命啊，听佢话。呢个时代我相信神一样系寻找嗰啲啦，听佢话嘅人，就用呢啲人。合佢心意嘅人，一个教会，大家啲弟兄姊妹都听神嘅话咧，自然会系一个合神心意嘅教会。所以主佢马福音八章最后嗰个咧，托付大使命咧，讲咩啊？佢话你们要去，使万民做我门徒，同埋受浸归于父子圣嘅名。但后面仲有一句话咩啊？佢话凡我所吩咐你嘅，都教训佢遵守。所以唔单你听神话，你要教训人哋，帮到啲弟兄要听神嘅话。咁你帮你听神话，你都要使佢认识神嘅爱先得噶。呢条路你一定唔能缺咗呢步。所以我怕你装备自己啦，因为我信息都讲紧啲嘢咁就，我生命帮主台佢心意连起嚟啦。咁我知道主台嘅心意嘅宝贵啦，佢因为爱咧，佢有呢个心意啦，个心意一定系最宝贵。而我喺个心意嘅核心里面，所以我哋本身要知道认识神。从细心睇到佢对你爱，你心要去到永恒嘅，所以唔单有盼望，盼望系好荣耀。一盼望就关于前往，即系主为你我所预备嘅。圣经话咧，神系爱佢人所预备嘅啦，即系人未见过啊，未听过，心未谂到，系超过晒，因为系佢为我预备嘅，真系太厉害。就是主话佢预备失去晒啦，我问你啲人咧，为咗佢个爱人预备新居都，你有边个咁靓啊？就咁嘅意思，主系为我预备地方去，你话几好鬼？我相信咧唔系单纯佢话有就有咁简单，佢特别呢句话咧，佢为预备地方去，真系有佢嘅特别嘅呢个失去晒啦，同埋神都竟然见造，主自己都系，主话我来了系为遵你嘅旨行，如果旨就。当然包括咧，好忠心就系咧，佢话我写十架上，佢话我来了系乐意遵照你之行。咁啊，让喺十四章最谂起句咧，主话咩咧？但要人知道我爱父爱天父啦，我们走吧，即系走向十字架。所以腓立比书第二章咧讲到咧，佢唔单信服神，你信服以至于死，唔单死啊，死喺十字架上，喺最痛苦嘅死，神将升为至高。你今日爱返佢，因为爱佢呢，你经过几多难处呢，就痛苦都好，佢都会成为呢荣耀祝福㗎。即係爱改变晒所有啲嘢。一切佢都会审问，即係今佢呢係会报应呀，即係好报应，佢唔会走漏。总之就亦都话结论，周围有个冇嘅结论呢，就唔係话冇答案㗎人生。唔系冇出路嘅，呢条系一个荣耀、喜乐、幸福嘅出路，
使我人生帮佢而家最埋嘅，佢爱我，我爱翻佢，帮最深相熟，唔系单个名义上帮相熟，佢属于我，我属于佢，你活出咧真正嗰个相熟嘅生活，个心属于佢咁样嘅生活，个心咧唔系俾其他嘢拉咗去，就享受咧佢属于我，佢全心爱我啦，所有一切属于我嘅生活，呢个就结论啦。嗱，敬畏神啦。就唔系话惊嗰种恐惧神，敬畏神嘅时候咧，睇到神佢就真系点样嘅神，佢真系本身已经太厉害，佢嗰自由永有，都无限嘅，呢个创造所有一切嘅，佢太伟大啫，这个细胞都睇到神嘅伟大，咁而家呢时代应该人更加应该系敬畏神嘅，好劲啊呢个细胞，成个啲基因。你睇唔系讲玩嘅，你基因，你睇就算而家你嘅疫情中都系有嗰啲基因，咁而家有好多基因改造好多嘢，人喺度搞啲嘢啦，好麻烦。人唔系全知嘅，你搞咗都唔知道效果点。一个细胞系好复杂嘅，你要知道越劲。我冇有亲主，你就见到眼前嗰啲，啲嘅系好劲，好伟大嘅神。呢、这个就系你唔想得罪佢嘅敬畏神，咁所以一定包咗爱喺里面嘅，即系敬爱佢。一方面你知道佢公义嘅，你唔听佢话，你得罪佢，点会有好效果咧？冇可能啊！同你听嘅话，点会冇好效果咧？冇可能蚀底嘅，完全。佢系公义嘅神，你知道佢系伟大同公义，同佢嘅爱系咁厉害。你就爱翻佢，唔想得罪佢，帮我作对，因为佢咁爱你，你帮我作对咪傻仔？佢嘅话咧系为咗益处而俾你噶嘛，佢话即系爱你，佢而俾你，你唔听，你咩着数啊？问你，所以敬畏神咧，应包括第一点，你认识佢，同你帮我亲近啦，认识佢嘅爱啊，认识佢嘅伟大啦。嗱，你心系应该好似玛利亚咁啊，佢话我心尊主为大。嗱，呢就敬畏，我灵以神嗰啲救主为乐，摆佢摆首先嘅。嗱，我怕你每日起身咧，你第一点唔好帮人讲嘢先，唔好睇手机。我都系咁啊，你一定系先帮佢讲嘢先，佢一定系你每日嘅首先，冇人代替到。我怕你一定以佢做你嘅开始，同佢做你每日嘅结束。瞓咗前咧，你都帮主讲下话，起码你都为你睡眠祷告啊。每日应该以佢为首先，都系开始，亦都系结束。佢喺心目中系最大嘅，呢个系敬畏神。我哋只能够跪拜佢，所以我有甜跪系好嘅每日。而一跪咧系好好嘅姿势嚟，捐出喺你心中独特噶。你唔会跪任何人，佢冇资格俾你跪。我只系跪拜主，佢系我心目中最独特、最高无上。佢系至圣者。超越晒所有啲喺心中，嗱呢个敬畏神，你以佢为中心，佢系最大嘅，你心尊佢为大，你都系应该前听佢话嘅。你知道佢话系爱你嘅，同埋系智慧嘅，你难得有佢话去指引你咯。醒话咧，你嘅话就脚前嘅灯，路上嘅光。你冇佢话，等你晚上行街黑麻麻，冇灯冇亮光；晚上行山完全冇光。你谂下啲人就讲，佢冇神嘅话咧，人生冇光喺度，睇唔清楚，唔知边条路系啱，边系错，走错路都唔知。嗱，啲冇神嘅话咧，我哋就冇方向。佢话就我脚前嘅灯，路上光。如果冇佢话，我都未得救，系咪先？我得救一定要听神嘅话，就算嗰人有冇读出嚟俾你听都好啦，里面讲嘢根本一定系有神嘅话。信心系点啊？根据神嘅话，信道从听道而嚟，听道从基督嘅话而嚟。你冇信心，乜冇？你开始你信主都未，所以冇神嘅话，你根本就都未得救。你得救咧，其中一定有神中间一啲话，关于福音方面嘅话，嗰啲真相。咁信主之后一样系佢嘅话。嗱，譬如讲神嘅爱，唔系我喺度玩咗出嚟噶嘛。如果我玩出嚟讲俾你听，就几劲都好啦。你系咪傻仔？你听佢，
你信啲幻想嘅嘢，但系有神嘅话喺度。佢可以永远爱爱我，就有佢话喺度。佢爱系从紧箍直到永远，有佢话喺度啊。佢对我又话烈焰嘅爱，咁有神嘅话喺度。你发现我引好多圣经噶，因为我哋要根据得噶嘛。特别系神嘅话，神嘅话系最最稳妥。圣经话佢道系永存嘅，天地都要废去。主话佢讲嘅话都唔会废去。啲人讲呢句话，我问你世界上而家几几个人？佢都废埋去，佢自己死埋。所以先讲每句都应验啊，所言每一句都应验。我系一个有确据嘅人生。圣经上睇约翰啦，自己都讲话咩啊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不过都话咧，佢知道佢所信嘅系边个？佢讲真知道重要。所以我人生系有把握噶，系有落脚点，就喺佢话里边，喺呢位神同佢话里边，我安息喺佢同佢话里边。佢话讲到佢几咁爱我哋，就是、真嘅，全部都系。雅各书系真噶嘛？嗱，我讲良人嘅爱啊，个诗歌等等啦，但系讲嘅都系未及到圣经本身咁犀利。我就更深切明白神嘅话，就是、更加劲啊！一定。即神佢同佢话系保证嚟，结论就是敬畏神。所以呢个敬畏神唔系一个好惊好惊，我哋唔系奴仆嘅心，我系儿子嘅心。但系呢个爱爸嘅仔，佢梗系想听佢话，唔喺度帮作对啊。佢关心晒我哋咧，所做一切事，包括你隐藏嘅事。所以你嘅恩仇唔会系冇意义噶，啲人好怕孤单，因为恩仇咧。帮人同活，你爱佢啊，就都珍藏啊！你向佢一啲表达，我向佢举手表达我爱你，都触动佢心啊！佢唔会漏咗噶。我一生所爱嘅片段咧，全部系拍晒。我最近身体都挣扎，唔有机会啦。咁我都尽量系个人，可能就少少嘅口，呢少少嘅口都系够有价值嘅。我话你知唔知？同埋你家人中为主嘅去啦，为佢终身奋斗啦，都系拍咗，系咪几好咧？啲人有时要查你嘅手机系咪？我讲如果查下神嘅手机就最好，佢个更加敬畏神，同埋知道神几咁爱。你睇啲爸爸有时都将佢个小朋友咧拍佢啲嘢，神更珍贵。这些事都已听见了，结论就是敬畏神，感受他的诫命，这就是人的一切。人为人所作的事，连一切人创的